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各位觀看呢條片嘅朋友或者網友，你哋可以用1至2秒嘅時間嚟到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作為對我哋嘅支持，等我哋做得更加好。嗱，今日我哋做呢個就係白果、腐竹、雞蛋、糖水。呢度有啲洋米，因為等滑同埋有啲焦糖，另外潤腸嘅作用，加3錢，都係有少少大量，好加唔多。阿媽廚房，有時買嘅白果咧，唔係粒粒都咁靚，粒就唔要得噶啦。呢粒白果係乾咗，不過唔緊要，照用。皮係澀嘅，你可以食，你可以一齊掉落去煲滾，甩咗啲皮，到時先至批翻出嚟又得。開皮都可以係親子活動之一，叫細佬幫手咧，等佢學識下。啲心咧有毒同埋苦啊，挑佢出嚟。何師啱啱煮好嘅豆漿咧，聽到鄰居喺度大喊話：火燭啊！快啲救火啊！咁啊，即刻你放低手裏邊嗰啲嘢咧，就去走去救火。哇！救完火翻嚟咧，攤到佢豆漿表面咧，就凝咗一層厚厚嘅膜。呢啲豆腐做唔成嘅，於是咧就隨手用筷子嘅將嗰啲豆腐膜咧一挑起咗咧，就晾咗喺晾衫竹上邊。咁到夜晚啦，發現晾衫竹上面嘅豆漿膜咧曬乾咗，顏色又鮮豔又好薄喎。仲要半透明咁樣形狀啊！咁佢於是咧隨手就攞落嚟咧，咁啊煮下啲菜當餸食。估唔到嗰啲豆漿膜咧，哇！又韌又脆又爽口，齒頰都留香。即刻攞去同啲鄰里啊品嚐，個個都話：唉，好奇啊，好奇啊咁。啲人問佢：呢啲咩嚟嘅咧？咁何師無奈之下咧，就請教波波齋老師啦。咁啊，波波齋老師問明緣由之後咧，就話：豆漿結膜，腐晾衣乾，曬而得之，咁啊可為腐竹。腐同腐係諧音，腐竹之名咧就喺雲清就流傳開去啦。專賣腐竹嘅地方咧，佢就可能要你買半斤，但如果你去啲雜貨店啊，一包裏邊有2塊嘅，所以你可以行多幾轉。12509ml 水，煲到好似豆漿咁，所以我就凍水落，因為凍水落腐竹佢先會溶。白果落，洋米一齊煲。你哋想食腐竹就熱水嗰時先好落，咁你就可以有一塊塊嘅腐竹食。一路都係用中火，唔係好猛火嘅。呢個時候咧，都去滾石個煲蓋打咗少少，噴到你周圍都係。一塊塊嘅腐竹咧，已經變咗咁碎。清嗰啲衣嚟，佢會自己走出嚟，再繼續煲。凍水輕輕放，較慢火嚟慢慢烚。滾啦，咁爭佢過一陣。滑捋捋嘅蛋，幾靚仔。呢度係48g嘅冰糖，幾甜就由閣下決定，或者直頭唔落冰糖，你都可以嘅。2隻蛋落去，等佢吸收啲甜味。以前我哋食糖水，多數都係喺街上面大排檔。嗰時未有入鋪，咩糖水都有。咁大排檔人咧就將嗰啲白果堆成一個小山丘，咁啊放喺檔嘅側邊，咁啊作為一種標記。我最記得腐竹白果糖水就因為呢個白果山嘅標記咋。而家食腐竹糖水始終都唔係嗰個味道嘅。基本上用晒啦，嗰個冰糖。
我哋可以劈出嚟噶啦。除咗原隻雞蛋之外咧，仲可以打蛋花落去。糖水咧要夠熱，一滾你就要熄火噶咯喎。今集已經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嘅收睇。詳細食譜我哋會上傳喺 Facebook 嘅專頁裏邊，有興趣嘅話可以查閱。另外，如果喜歡我哋頻道嘅話呢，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喜歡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